今日呢個用 barefoot 嚟對抗呢一個黑雨。啊，呢個係 barefoot 係，哇！真係完全唔係路沙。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今日咧，我哋就講下呢一個鞋喎。冇錯啦，就係而家咧風靡咗歐美啦10幾年嘅一個赤足鞋啦。呢對鞋咧有啲咩咁特別咧？就係你見咧佢嗰個底啊好薄嘅，唔似咧而家啲鞋咧啲跑鞋啊或者係運動鞋好多都咧越嚟越厚。咁佢咧就係有一個彈性同埋柔韌度喺度嘅。咁啊最特別咧就係佢中間呢個部分啊係冇任何嘅 support 嘅。咁啊佢話咧有一啲牌子啊講緊可以着呢啲鞋咧令到佢減痛啦，冇咁唔舒服啦，令到啲肌肉可以增強啲啦。究竟有冇啲咁嘅事咧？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咧去拆解下佢。喺影片開始之前咧，歡迎大家咧訂閱我嘅頻道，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首先咧，我哋就嚟講下一單咧好勁嘅訴訟咯，就係咧喺2012年咧 Vibram 呢一個赤足鞋嘅先驅啊，咁佢係要賠償咩咧？要賠償375萬美金，折合港幣咧3200萬左右嘅一個數字啊，就賠翻俾佢嘅一個 customer 一個訴訟人。究竟發生咩事咧？啊，原來咧就係有一位女士叫 Valerie 咧，佢就向 Vibram 咧就喺美國密歇根州嘅總部嗰度咧就提出呢個訴訟。咁佢就係話 Vibram 呢個牌子咧隱瞞或者係欺騙佢嘅 customer 佢嘅顧客咧，喺呢一個廣告上面就話可以 reduce foot injuries， 即係減低腳嘅傷患，同埋令到腳嘅肌肉咧係可以增強。而佢呢一啲嘅宣言咧係冇任何嘅根據嘅。咁我哋一齊咧就睇下究竟 Vibram 咧佢賣廣告嗰陣時咧佢對鞋係點樣講啦。首先你見到咧佢就係左邊啦，話佢令到隻腳啊 foot 同埋個 body 咧係 more natural， 即係比較自然啲，係舒舒服服啊。咁呢句咧説話冇乜特別啦。咁跟住咧就仲有下面就係話令到咧嗰個 neural function， 即係神經嘅功能咧係可以受到刺激啊，由佢嗰個中底嗰度去講嘅。啊呢一個就開始咧就牽涉咗一啲生物力學嘅嘢啦噃，再加埋咧後邊就話可以 strengthen muscle in foot and lower legs。呢句真係講啦，話可以咧強化到腳嘅肌肉喎。下邊仲有話 eliminates heel lift to align the spine and improves posture。哇！呢個仲誇張啦，開始講緊話令到咧你嗰個脊椎同埋你個姿勢咧可以更加之好喎 ，improve 喎。咁啊呢一啲説話又真係幾惹人遐想嘅喎。而呢一單嘅訴訟咧，最後個結果咧冇錯啦，就確實係 Vibram 咧係賠翻俾佢 customer 咧，就係講緊如果有佢嘅顧客咧想 claim 翻咧，咁佢就會大概俾翻20蚊到50蚊美金左右，就作為一個賠償。而Vibram 咧本身賣呢一對鞋咧就係94蚊美金一對嘅，即係大概就係780到800蚊一對啦，呢個港幣。但係咧最得意下就係佢冇承認佢嘅廣告失實嘅，因為咧佢自己都做咗好多嘅科研啦，去確定呢件事咧係可以對人類咧帶來一個好好嘅好處。咁因此咧佢就係一路都係 deny wrongdoing, alert in the actions。咁但係點解佢要賠咧？因為你知喺美國咧要呢個打官司咧嘅費用係好巨大嘅。咁佢見到咧一路打落去嘅話係其實會一路蝕好多錢，咁所以佢就算啦，就係庭外和解。咁啊變咗咧就賠。如果佢嘅 customer 真係要 claim 佢咪賠咯咁樣。咁但係如果唔 claim，就唔一定要賠喎。咁所以咧，俾佢大家去試下究竟呢對鞋 O 唔 OK？最緊要佢係對佢自己呢一個赤足鞋咧係好有信心。咁
咁你見到啦，呢幅圖咧好有趣啊！佢呢個 Chief Executive 嘅行政總監就攞住好大對鞋，然後好開心、好好笑喺佢呢個密歇根州嘅總部嗰度。咁啊，再睇多個advertising 啊，佢個廣告啦，佢話 We had this crazy idea， 咁佢係好 stubborn 嘅，即係話咧佢係好固執，係啊，因為呢一個咧係改變世界着鞋嘅模式，咁佢確實要係一個好 crazy 好瘋狂嘅理念咧，先至可以堅持到佢呢一對鞋，同埋對佢個鞋有信心。好，咁當然我哋就睇下一啲科研實證啦。咁喺2018年咧，呢個權威雜誌咧 Nature 即係自然期刊嗰度咧，就刊登咗一個研究，真係 compare 咧一啲好厚底嘅鞋同埋相對冇咁厚底嘅鞋咧，嗰個功能上面或者對人個 impact 咧有啲乜嘢嘅影響。咁佢用嘅鞋咧就係 Hoka One One Conquest 啦，同埋呢個 Brooks 嘅 Ghost 6嘅。咁啊，睇幅圖你見到啦，咁啊 Hoka One One 咧呢個就係當然係叫極繁主義比較厚底嘅代表啦，而 Brooks 咧就係相對細啲，冇咁多嘅保護性嘅。咁呢個研究發現咧，就係如果你跑步咁啊，着住一個好厚底嘅鞋咧，有機會咧 increase leg stiffness and amplifies impact loading。咩意思咧？就係令到你個腳嘅硬度咧會增加喎。咩叫腳嘅硬度咧？就係當我哋人跑步嗰陣時啦，咁個人係會上下移動嘅，咁個膝頭哥咧亦都會屈曲同埋伸直嘅。咁如果你着一個厚底嘅鞋咧，咁有機會咧膝頭哥嗰個屈曲嘅幅度咧就會係少咗。冇錯，即係膝頭哥屈曲嘅幅度少咗。即係咩意思咧？我哋跑步彈下好似彈弓咁噶嘛，我哋就會沉得低啲，就叫做嗰個角度就大啲啦。如果沉得冇咁低，即係好似好僵硬啊，好似企鵝係啦，好似企鵝咁行咧，就係代表佢好硬，缺乏咗嗰個彈弓度。咁所以佢話咧原來真係着咗對厚底鞋咧，就會令到啲關節咧嗰個移動幅度會少咗。呢一個可以解釋得到嘅，就係話人咧正常啦，我哋着即係唔着鞋嗰陣時行路啦，咁有一個基本嘅彈性度。但係如果你一加咗鞋咧，咁你就依賴咗佢咯喎，依賴咗佢就代表咩咧？你就變咗唔需要自己身體喐咁多，將所有嘅力咧俾晒個鞋。咁啊變咗係解釋得到啦，你嗰個硬度，個身體嗰個觸感啊，係因為一對鞋而令到你改變咗。因此咧，佢就會再向後邊咧增加到一樣嘢叫 impact loading 啦，就係將所有嘅力全部傳輸晒喺啲膝頭哥關節hip 關節上面咧，咁就有機會咧對身體嘅損耗咧增加咗、增強咗。其實呢一個研究咧都係一個例子嘅啫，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大學，包括早稻田大學咧都有做過研究啦。有機會咧着厚底鞋就會係令到嗰個髖關節嘅壓力係增加，都陸續係出咗好多唔同嘅研究㗎。要再明白多少少咧，即係所謂咩叫厚底同埋薄底咧，大家需要咧明白多少少咧呢一個叫極繁主義 maximalist 同埋極簡主義 minimalist 呢兩大主義嘅字。咁極繁主義咧，其實喺呢個2010年開始嘅，啲鞋咧就越嚟越厚、越嚟越大，咁一路啲款式咧都有增無減啦。增厚咗嘅剪咧，一般大家嗰個諗法都係咁行路係好舒服咯，好輕鬆咯，所以咧就減低咗垂直衝擊，減低咗垂直衝擊。咁減低咗垂直衝擊咧，就應該減少咗傷患嘅機率㗎咯喎。呢個咧通常係大家都有呢一個諗法喺度。而毋庸置疑咧，喺我呢10幾年嘅物理治療嘅生涯入邊，亦都聽到好多跑友一聽到有呢一啲嘅厚底嘅鞋款咧，一着完之後真係覺得舒服咗，而痛係少咗，亦都有呢一啲嘅 clinical 即係臨床嘅例子嘅。咁呢一度俾一個簡表俾大家望下啦。極簡主義咧就係反而咧係2006年咧
佢由一個 Professor Daniel Lieberman 係一個人類進化學家佢提出嘅。咁而極繁主義咧就啱啱都講啦，2010年咧就由Nicholas Mermott 同埋Jean 啦，佢哋 Hoka 呢一個大牌子咧係開始喺法國入邊係推行咗嘅。咁啊，極簡主義咧，後來已經係開始有好多嘅科學家咧去幫手去定義下究竟係咩啦。咁所以出咗一個叫 Minimalist Index， 咁啊包括伸縮性啊、鞋底厚度啊、重量。咁啊，極繁主義咧就係中底去到個大底嗰啲加得越嚟越厚啦，前掌啊最少要25mm， 後踭咧就最少係29mm， 咁樣以上先至算係一啲咧極繁嘅主義嘅。咁啊，既然頭先講啦，極簡主義就06年開始啦，咁啊，仲後邊有冇一啲 support 啊？有冇一啲研究開始做緊啊？早幾年咧，我就去過美國維珍尼亞州大學咧，佢哋一個叫做 Running Medicine， 就係跑步醫學嘅會議上面咧，咁啊，我 meet 到一個超級勁嘅達人啊，即係跑鞋界嘅研究始祖啊，佢叫 Professor Irene Davis。就當年咧，佢就係同呢個 Nike 嘅創辦人咧一齊去研究跑鞋嘅特性嘅一個元老級始祖嚟嘅。佢再配合埋 Daniel Lieberman 咧，就係有一班嘅學者再加醫學家咧一齊去睇下究竟咧極簡主義呢一樣嘢對大家幫唔幫到手嘅。咁另外咧，我哋喺亞洲區都有喎，就係理工大學教授 Dr. Roy Zhang， 就係當年咧我做研究嘅時候嘅一個老師，佢都係呢一方面嘅一啲專家。喺2015年咧一個科學嘅會議上面啦，咁佢哋就集合咗42位來自世界各地11個國家研究跑鞋嘅專家咧，就齊集咗喺呢個 Laval University 入邊咧一齊去討論究竟點為之一個極簡主義或者係赤足鞋嘅一啲定義啊。咁佢最後咧就係定咗呢個叫 Minimalist Index， 有5大元素要符合先至可以叫做 Minimalist Index， 包括就係 flexibility、stack height、motion control 嘅 features、weight 同埋 heel to toe 嘅 drop 嘅。咁以下我咧逐個同大家講一講下。咁第一咧 flexibility 即係伸縮性啦。咁佢咧總共係有5分嘅。咁啊就係講緊佢個前掌嗰個屈曲嘅時候咧，如果可以接成咧一半，就係 2.5 分，係啊。如果接晒落去咧，咁就5分啦嚇。咁啊後踭咧都要旋轉，可以加埋咧一個咧我哋所謂嘅螺旋嘅，就係咁樣旋轉，係啊，有一個好大嘅伸縮性。咁第二咧就係鞋底個厚度啦，又係啦，最大係5分嘅。咁佢咧就係最少過8mm就5分，大過31mm。呢一度呢個 stack height 大過31mm咧就0分。好，第三咧就係中底咧呢個位置咧有冇一啲佢專登 signature 咗講咗出嚟嘅一啲 motion control 嘅 features 嘅，就係叫做控制啊佢嗰個力度控制上面有一啲 features。咁有好多鞋咧都係特別標榜有呢一樣嘢啦。咁呢一度咧就係講緊佢嗰啲物料啊，越少就係代表佢就越簡啦，越多咧就係越煩啦。每多一個 features 咧就會一路咁扣分。另外咧當然就係嗰個鞋嘅重量啦，就係如果少過125g咧就會係5分，如果係重過325g咧就會係0分嘅。最後仲有啦，就係呢個叫 heel to drop。heel 咧即係呢個腳踭，toe 咧就係呢一個腳趾啦。所以咧呢兩個部分咧係會有一個落差嘅，係少過1mm咧就可以得到5分，如果多過13mm咧就會係0分嘅。即係越大咧嗰個分數就即係個落差越大咧，分數咧就越低啦。實際係要點計咧？咁我推薦俾大家呢一個網站啊，叫做 runningclinic.com。咁佢入邊咧就真係咧可以逐個因素啦，逐個factors 咧去幫你去你 key in 落去，
然後佢就會幫你計翻你而家嘅鞋咧係幾多度嘅 minimalist index 啦。因此咧，究竟點樣去着咧？如果大家係覺得都想試下喎，赤足鞋呢一樣嘢對自己有冇好處喎？咁喺呢一個 Running Clinic 呢一個網站上面咧，就俾咗一個簡單嘅指引俾大家，就係頭先我哋講緊啦，越厚底越極煩嘅話咧，佢個分數就越低噶嘛。咁啊，越薄嘅話咧，就去到好似頭先我哋講話 Vibram 嗰啲五指鞋咁嘅咧，就佢係幾乎係100分嘅。咁因此咧，佢就有呢個圖咧，就俾大家咧去簡單去諗下啦。如果你計咗你自己不嬲着嗰啲鞋係10分、20分、30分，咁你知道咗自己係着嘅鞋係幾多分啦？咁你咧，如果慢慢去過渡落去咧，你唔好一下子就着最高嘅100分嘅分數啦。咁你可以咧試下咧，用2到3個月嘅時間咧，去過渡去到可能40分嘅鞋先。跟住咧，每加1個月就去到咧50分，每加1個月再去到60分，每加1個月就去到70分，即係每加1個月咧就加10分嘅鞋咁樣去試。咁啊，直到咧可能係大概9個月到1年咧，你就可以着到咧100分嘅一啲鞋啦。咁我自己咧就都開始去試下着呢一個赤足鞋咧，係一段好短嘅時間嘅啫。咁啊，都係講緊1個月內。咁喺呢1個月咧嗰個感覺啦，咁我唔係着佢嚟做運動啊，純粹係我翻工行路嗰陣時不嬲咧，我都係着普通嘅皮鞋嘅。咁啊，而家我開始咧着呢一個係有一啲翻工款式嘅一啲赤足鞋。咁一開始我覺得係有啲攰嘅，佢攰得嚟咧，但係又有啲 free 喎，覺得好輕鬆。因為咧，你見到呢一個鞋好得意嘅，佢個特點咧就係佢咁樣斜斜地咧向自己入邊去啊。個腳趾公嗰個位置係比較闊啲，腳趾公咧個位置比較闊啲，就係為咗令到你個腳趾嘅肌肉咧可以用多少少嘅。平時咧，我哋啲鞋頭都係尖尖地咧就收入去噶嘛，咁變咗你隻腳趾公冇用武之地，或者係你都聽到好多朋友咧會有呢一個拇指外翻。咁因此，如果我哋咧有一個鞋咧，佢係俾一個空間俾你去喐，咁你就會覺得原來我可以喐噶喎。當我咧經過一啲唔平滑嘅路面嘅時候咧，我都可以咧增加嗰個穩定性。咁所以我係覺得咧呢一個感覺係好舒服嘅。咁另外當然啦，就係你一踩落地嗰下，你又覺得平時係好硬好多嘅support 噶嘛，或者有 cushion 噶嘛。咁但係呢個咧就係你完全係 feel 到嗰個腳板嘅肌肉咧係要用力嘅，咁當然你自己就要調整自己個 mindset 咧，係用多啲嗰個腳板底嘅肌肉咧係用好佢啦。咁因此咧，你着咧頭嗰1個星期啦，你翻到屋企，你會覺得可能有啲酸，有啲攰。包括我自己都係咧，係覺得嗰個足底筋膜、腳板底嘅筋膜，同埋咧嗰個內側啊，仲有一個叫做咧拇指外展肌嘅小肌肉咧，都係覺得硬係比較攰啲、酸啲嘅。咁尤其是係我一隻壞腳啦，即係我隻右腳。我隻右腳咧以前係曾經拗過柴，咁因此咧佢嗰個右腳啊嗰個拇指嘅肌肉咧係零舍會覺得比較攰過隻左腳嘅。咁因此大家咧，如果係曾經有傷患嘅話咧，係可以諗一諗，係有機會有呢一啲嘅事情會發生都唔出奇。因此咧就我啦作為物理治療師啦，俾大家嘅建議咧就係首先你要諗一諗本身係咪自己有痛症嘅先。如果你真係唔係特別跑步啊做運動，你都係有一個足底筋膜炎或者係腳踭嘅阿基里筋腱炎嘅話咧，咁你真係着呢一個赤足鞋之前咧，你真係要好小心考慮下自己自身嘅能力係 O 唔 OK 先，因為好大機會一着嘅話咧係會覺得係有不適或者唔舒服㗎。咁所以你嘅堅持會唔會有人係可以 support 得到你咧？呢個係需要考慮到。咁第二就當然啦，就係你本身係做運動定係唔做運動嘅咧？咁你唔做運動嘅，咁可能你行路嘅時候個 impact 或者嗰個衝擊都係低啲。咁你着一對赤足鞋嘅話咧，其實可以慢慢過渡係冇問題。但係如果你係長跑運動員，你係打籃球啊，你係踢波，咁啊比較怪啲啦。你就一轉咧，你就轉一個赤足鞋，你走去跑步啊、跳躍嘅話，肯定
係會好唔舒服，或者有機會製造一啲傷患。因此咧我都會覺得你需要咧考慮咧，第一就係你本身有冇痛症傷患，第二就係你有冇做啲唔同嘅運動嘅種類係作為着呢一個赤足鞋咧。今集咧講呢個赤足鞋嘅迷思咧就到咁多咯喎。如果大家咧對於着呢對鞋咧嘅經驗分享，或者係有一啲擔心嘅話咧，歡迎大家咧留言俾我，而我將來咧亦都會再推出一啲講座，教大家咧點樣去運用一啲好嘅鞋啦，或者係咪真係需要着鞋墊啦，定係可以轉赤足鞋咧？呢一啲嘅迷思我都會出講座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啦。下一集再見，拜拜。